好啦，撞車啊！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劉小石人啦。今日就係玩個 TK Together 嘅第唔知幾多集啊。咁今日就肥豬肉腳變肥豬肉腳變一齊啊！你哋死幾條友佢一條狗。攞支槍對住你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喂，我哋翻去先啦。咁我哋今日主要介紹啲咩啊？消防局。喂，行去偉大嘅消防局。有個新嘅位置啦，就係一個嘅 Open Fly Mode 嘅 Command Block 啦。點解要開 Fly Mode 咧？任何新手入到嚟，你都可以踩入去。咁踩多次，咁我而家 Fly Mode 啦，所以踩落去就關閉嘅。咁我踩多次，咁就開啟咗，咁你就可以 Fly 噶啦。咁但係佢哋呢幾條路咧就係 creative 噶啦。我唔係 creative 㗎。你餅係啦嚇，creative 狗嚟嘅。咁我哋就去消防局先。消防局喺邊啊？消防局邏輯機唔管後面。就係呢度。咁我哋消防局有咩睇㗎？有消防車。消防車。咁我哋有邊個把聲嚟㗎？點解有把男人聲喺後面嘅？唔使理。咩啊？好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咗消防局啦。咁呢度又有個嘅消防車，有屁用嘅消防車可以坐上去咯。裝飾咯，起咗好耐㗎。呢個咩嚟㗎？一軚，唔好話我聽呢個係軚盤啊！呢個唔係軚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轉檔。嗰個咩波嗰個啊？咁呢個咧？呢個唔好話我聽軚盤。呢個係個 BB 嗰嚿嘢。咁軚盤咩？係咯，咪即係軚盤。軚盤就一於擺個綠色嘢喺度。喂！都要咁做啊！喂，我嚿樹葉咁多，我哋繼續行啦，算啦，唔好理啦。好啦，我哋上去睇一睇。呢度就應該係即係喺上面跳樓落嚟嘅。嗱，我哋第一次睇。跳樓啊！有 slime block。咁呢度有 slime block 嘅係啦。咁我呢個樹落嚟啦。好，我哋上去先。嗱，我哋模擬一次。呢度係咩嚟？呢度餐館啊！我哋模擬一次，咁我咧就喺度買緊嘢食啦。喺屋嗰邊，你過嚟呢度啊！我哋模擬計劃完畢之後就再翻嚟啊！到嗰邊你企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啦，咁佢計劃準備好啦，咁我哋而家3、2、1，故仔開始。我要買嚿嘢食啊！請各位。你想要咩啊？請各位消防員注意，喺青深公路東華段近住白華站嘅出口隔離一間發生火災，請各位消防員盡快集合準備。衝啊！上去！上消防車！衝啊！衝啊！咁我哋呢個軚盤。好啦，撞車啊！好啦，F 完畢就得。走人。FF 完，咁我哋去介紹另一樣嘢，有咩可以介紹？咁就係有咩好介紹咧？我哋玩一場雪球啊！好啦，我哋下一個景點再見，跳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啦。咁呢一個就係所謂嘅雪場啦。咁我哋咧就係玩呢個嘅一個雪嘅遊戲啦。咁我哋講下規則先啦。我哋講下遊戲規則啦。咁一開始咧就喺呢度，咁咧就係咁個波咧就係搶啦。咁譬如打中咗我嘅，咁個波就係我就可以揸住個波啦。咁我哋嘅目的咧就係要射對面個波，射爛對面嗰邊嘅畫，咁就射爛咗啦。No！咁我咧就有1分啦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咧最重要嘅嘢咧就係，當你攞到波嘅時候咧，你只可以行一步，即係譬如攞到波，你只可以跳一步就射，你唔可以跳多過一步。冇錯啦，如果跳多一步嘅話咧，就會犯規。犯規嘅話咧就會死。就會。如果聽我講。就會用我支制裁之槍殺死你。你聽我講先啦。咁如果
射唔中嘅話，就喺中間度開波，就咁簡單。冇錯啦我想問我點樣鋪翻幅畫？誒，等陣我呢個哋想鋪 file 翻好嘅話咧，就有個 command block 嘅。犯規者死。咁點解好似爭緊幅畫咁樣嘅？不嬲㗎啦，係爭緊幅畫。不嬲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哋擺翻啲畫先啊。command block 咁。我想講，你哋唔好阻住得唔得？唉。我想講我哋都整咗冰上曲棍球場。好啦，開始啦，咁我係紅色嗰邊。我係裁判啦，你同我死開。我係藍色嗰邊啊，綠嗰邊落嚟啦，快啲啊！預備，嚟中間啦。我3、2、1，開始。我係呢場嘅最佳裁判。誒，側田中喂，你唔可以喐㗎，綠嗰邊犯規我。犯規者死。食翻嚟啊！我轉咗另一個選手，綠嗰邊太白痴啦。我哋而家過嚟中間啦，你唔好開始。一次，冷血開波。擋住你。我哋係攻嗰邊定係攻呢邊啊？呢邊啦，梗係我擋住你，我擋住你。我話係唔入嘅，咁你就如果唔入嘅話，就可以喺中間開波。好，開始。喂啊！你係直情揸住個波開波啊？咁樣啊？係咩？啱啦。係淨係喺呢度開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防守中跳一步，短距離射擊中1-0。No！咁我哋暫時唔好擺畫住，唔好擺畫咗，你仲有2幅噶嘛。係喎。好啦，繼續。咁我哋可以再嚟。開波。我哋肥 b 攞到個波，犯規。攞打開你個頭啊！短距離射擊中2-0。肥啤乜再嚟過中嘅咩有啲？開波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玩翻嘢係中，跳一步擋住。啦，唔中。唔入，你可以喺中間開波啦。防守defend。擋住繼續啦，晒。繼續啦。再發得 Yes，多謝。跳一步，左定右，右定左，右定左，左定右，左定右，右定左，跳，得，唔中。嚟。我。defend。哎呀，肥啤，你太渣啦！話唔中啦。喂。都唔中，我開波，我喺呢度開波。預備啲 attack。冷血。中。冷血。呀！頂。defend。你可以跳一步噶嘛，肥啤？唔中。好難啊，都喺呢個位嘅時候好難。喂。唔中。預備跳。唔中。有啊有。Yes，一球。一球。3-1係嘛？唔係2-1。開波。一波。哦，邊個中我？你啊。我好。哎，唔中。中。防守。開波。防守。attack。瞄準。然後。我是啦啦隊。哎。跳一步。入。哎，唔入。穿過入。啊！太快啦你。係嘛？得。喂，黐線。有啊，好難啊。跟住你介紹下個景點。下一個景點，希望我哋翻嚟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個法庭啦，下一個景點就係，咁我哋就係呢個法官啦。咁肥啤嚟啦。我係律師。我係呢個 secure。白啤啦，肥啤。你食 Q 啦你。請我哋嘅證人約出嚟作證。請問你要告啲咩咧？喂，嗰隻人走出嚟啊！喂，嗰隻人走咗嚟啊！殺咗你㗎！我哋再次翻到嚟啦。咁點解？我哋唔好計嚟啦。好啦，請問
位先生，你想告啲咩啊？請問呢位先生，好啦，我哋唔好講咁多。雖然因為被告因為唔知證人噏乜春，所以罪名成立。寶寶，證人當場釋放。好啦，我哋翻到嚟啊，咁因為睇到條片咧都有30分鐘啦，我哋都係留翻下一集先再介紹下一個景點啦。咁如果覺得好睇，俾個 like 同訂閱啦，拜拜。